咁就今日係11月中啊，倫敦嘅 Winter Wonderland 咧就已經開始啦。咁啊，上年都有嚟嘅，上年條片咧，如果未睇咧就算啦，睇今年條片啦。嗱，咁呢個 Winter Wonderland 咧啱啱開幕，尋日開幕，佢今日開幕第2日我就嚟咗啦。咁啊，好熱鬧啦，已經好多人喺度玩緊啦，叫得好興奮啦。咁啊，而家只係中午時間啦。咁啊，稍後咧我就會去呢個 Magic Ice Kingdom， 同埋咧亦都買咗飛，會今晚咧去睇呢個狂暴馬戲團啊。咁啊，宣傳話咧呢個狂暴馬戲團咧係獲獎嘅馬戲團嚟㗎。咁我都有少少期待。咁啊，而家中午啦，因為我啱啱咧尋日去咗好多地方，好攰，所以咧我成差唔多11點咧先起身。咁啊，跟住嗱臨就出咗嚟啦，所以早餐都未食。而家第一時間要去醫好個肚先。哇，好迷幻咧！我後邊個背景，呢度咧就係 Winter Wonderland 入邊咧室內食嘢嘅地方啦。咁我一如以往啦，都係嗌咗豬手啊、薯條咁樣嘅，因為我覺得呢度嘅豬手係 OK 好食㗎。咁啊嗱，過程中咧，我一入嚟咧就喺門口嘅自動售賣機嗰度咧點咗我今日嘅食物啦，亦都咧買埋飲品嘅。咁啊點咗 Red Bull 啦，我朋友點咗 Red Bull， 係咪好簡單？大家諗住咦嗌罐 Red Bull 冇乜嘢嘅，但係咧竟然咧問題就出現咗喺飲品呢度啦。咁我去攞食物嗰個攤檔咧，就都有飲品供應嘅，但係佢就話佢冇 Red Bull 同埋冇啤酒，我另外點咗Ginger Beer 嘅。咁咧佢就叫我叫我攞張飛去其他嘅賣酒啊賣飲品嘅檔口咧攞嘅，因為譬如你睇到我後邊啦，有啲係專賣飲品嘅檔口嚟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去到嗰啲檔口咧，就冇人認頭喎。張飛個個都話你係幫襯門口嗰間嘅，咁你就翻去嗰邊攞啦。好啦，咁結果咧，我唯有就再翻去同門口嗰一檔就話俾佢聽有啲咁嘅情況啦。咁好彩咧，阿姐姐都好好人啊，其中一位姐姐好好人，佢就話：我同你一齊過去同佢哋講。咁結果姐姐過去溝通咗之後咧 ，Red Bull 咧係有嘅。因為咧，其實咧原本咧佢有提出另一個方案嘅，就話我哋嗰度淨係得汽水，咁你揀汽水得唔得啦？咁梗係唔得啦，因為汽水咧係2磅幾至3磅嘅，咁而我點 Red Bull 同埋啤酒咧係3磅幾至4磅，你冇理由俾啲平過原本買嘅我㗎嘛。咁好啦 ，Red Bull 解決咗啦，人哋另一個檔口見到佢嚟咧，咁啊俾翻個 Red Bull 我啦。咁啊薑啤又點算咧？薑啤咧竟然咧係冇嘅，就係真係冇嘅，連人哋嗰個檔口都冇嘅。咁佢唯有咧就賠翻杯啤酒俾我。咁呢杯啤酒咧就睇翻個餐牌咧係7磅幾啊。好啦，咁啊呢啲小插曲啦，咁啊都冇影響食嘢嘅心情嘅。咁啊而家開餐啦。今年咧掟公仔有咩新玩具咧？就我後邊呢個啊，呢個咧掟籃球，有籃球或者好大個㗎。我手就係咁大啦，咁大家可以比較到睇下呢個大過我頭啊！呢個我轉嚟俾大家睇下先，你啊，好大個啊！Fly with me, let's fly away. Weather-wise, it's such a lovely day. 食飽飯咁啊，嚟到冰雕王國呢度啊，咁啊嚟到冰雕王國門口咧，見到皇帝同埋皇后咧都企咗喺度咧，歡迎大家喎。等我都同佢打個招呼先。哇！入到嚟冰雕呢度啦，氣温咧即刻驟降啊！哇！仲要咧整少少風咧吹出嚟咧，呢下真係不得了。今年嘅主題咧又唔同咗啦，上年咧就係愛麗絲嘅，今年咧就係呢個冰雪王國啦。唔知大家見唔見到我噴緊煙咧？咁啊呢度
即係今年咧英國天氣都幾好嘅，而家出邊咧都超過10度，好暖㗎。咁所以咧入嚟冰雕王國咧就可以感受到冬天係有幾凍啦。哇！噴化煙啊！而家好，繼續向前行。想感受下咧屁股涼浸浸嘅感覺咧，亦都可以好似我咁啊！而家坐咗喺個冰雕嘅鹿車上面啦，咁啊鹿 pat pat 就喺我前邊，咁呢個冰雕，哇！咁啊入嚟感受下啦。呢一個就係咧每年咧 Winter Wonderland 冰雕入邊咧都有嘅滑梯啦。咁啊，當然我今年都要上去會一會佢啦。就喺呢度上到落去下邊個位置啦。好啦，而家到我啦。咁啊，扶住上邊呢條巴，咁啊坐定喺度準備上落去啦。轉翻嚟啊！轉翻嚟個鏡頭，啱啱咧就勁滑啦！我咧直頭咧已經咧衝出咗佢個安全地帶啊，就衝咗出嚟啦！喺園區入邊咧，除咗大家見慣見熟嘅食物之外咧，即係譬如咖啡、熱朱古力、pizza、burger、香腸咁樣。咁咧有一啲咧都可以令我好懷念嘅食物嘅，就係呢度啦，炒栗子啦。咁呢度咧英國嘅炒栗子咧，我就已經幫大家試過啦。咁啊5磅8粒啦，就大家記住，千祈唔好買啦，因為咧係黐住快啲殼嘅，同埋咧打開咧係唔夠熱㗎。咁好明顯啦，個爐咧就唔似得我哋喺香港嘅時候見到嗰種咁有鑊氣啊。咁啊，佢呢度就暖暖地嘅，只係而且咧係黐住咗個殼，好難食啦。咁我而家就喺度話俾大家聽，呢5磅咧入到嚟玩咧就可以慳翻啦。咁咧頭先咧就講咗呢個炒栗子啦，就好服啦喺度，咁所以忍唔住咧翻出嚟咧買翻呢一啲咧，呢度英國咧都好中意即係好容易就喺街買到嘅鬼佬油炸鬼啦。咁啊呢條咧就真係熱辣辣啦，即炒啦。咁啊8磅6條都 OK， 即係喺呢啲主題樂園玩咧，咁啊呢個價位就都係咁上下噶啦，唔係特別劏得我勁噶啦。咁啊呢啲都正常價錢嚟嘅 ，OK 嘅。鬼佬油炸鬼，成個英國咧都買得過嘅應該。
馬戲翻出嚟啦。咁啊馬戲咧好精彩啊，可以咧喺個片段嗰度睇到噶啦。咁而家已經嚟到夜晚啦，由日頭玩到夜晚啊，喺 Winter Wonderland 呢度。咁越夜就越多人，加上今日係 Saturday 啊，星期六啊。咁啊，更加之多人出嚟玩啊！嗱，啱啱又見到有人贏咗個大公仔喺我後邊經過啦。咁我前面機動遊戲咧排咗好多人啊！我自己話驚咩？大把人都唔驚，喺度排隊玩啊！咁啊，不妨咧都可以由日頭玩到夜晚，感受下夜晚嘅氣氛啦。而且夜晚咧開埋燈咧係真係靚好多㗎。好啦，早啲同大家講聖誕快樂 ，Merry Christmas，拜拜。